各位同學午安，歡迎收睇開平電視台。我係今日節目主持3D 班李俊睿，我係5多班何日彤。日彤姐姐，剛過去嘅長週末你做咗啲咩啊？俊睿，我同屋企人去咗行山，欣賞香港美麗嘅景色，呼吸一下郊外新鮮嘅空氣。你呢？我就去咗探家姐細佬。俊睿，你家姐同你細佬唔係同你一齊住嘅咩？日彤姐姐，你誤會咗啦，我係講緊海洋公園嗰兩隻熊貓，佢哋真係好得意㗎，姐弟情深。不過下次探佢哋可能就要等到7月嘅暑假啦。雖然未來2個月冇長假期，不過5、6月都有2個好重要嘅節日啊！有咩？我真係諗唔到喎。就係母親節同父親節啦。哈哈，爭啲唔記得咗添，我真，但係不過好錫爸爸媽媽㗎。我知道啊，不如我介紹一位人物俾你識啊。佢個名叫子路，係非常之孝順㗎。子路，我聽過啊，佢係孔子嘅學生，不過就冇聽過佢孝順嘅事蹟。咁不如去睇片先啦。傳統美德與正面價值觀學習資源套，給長輩的禮物。子路係孔子嘅著名學生，佢非常孝順父母。夫人，你餓啦？子路好快就翻嚟噶啦。阿爹、阿娘，我翻嚟啦。因為去市集嘅路上發生山泥傾瀉，所以我要兜路行啊！真係辛苦你啦，每星期都要步行到百里之外嘅集市買米翻嚟俾我哋食。邊度辛苦呢？年輕人做多啲運動，身體好啊嘛！而且嗰個集市嘅米平好多噶，我哋可以慳啲錢。嚟，我去洗米煮飯，我哋一齊食餐好嘅。我食野菜得噶啦，你哋食白米啦。只要見到你哋可以食到好嘢，再行多1000里，我都願意噶。乖仔，多謝你為我哋2個不辭勞苦咁付出啊！祝 Sir， 我覺得子路實在太辛苦啦，千里迢迢咁去買米，好似唔太合乎經濟效益喎。祝 Junior， 我哋做事唔只係為咗利益，你試諗下，子路行百里路買米嘅行為係為咗邊個去做嘅呢？佢嘅行為係出於咩心態嘅呢？我明白啦。子路為咗令父母能夠食好嘅，而百里赴米係出於對父母嘅孝敬之心。呢個行為有乜嘢值得我哋學習嘅地方啊？我好欣賞佢嘅孝心，應該要學習佢為家人嘅付出。祝 Junior， 你答得好好啊！子路為咗雙親，不顧百里之遙孭米翻屋企，就好似詩句講嘅咁：負米公金枝，寧忘百里遙。難怪孔子都讚揚子路係盡心孝養雙親嘅榜樣啊！我哋可以點樣喺日常生活中表現孝心呢？終於做完功課啦！咦，原來仲有2星期就係外婆嘅生日，今年準備乜嘢生日禮物俾佢好呢？妹妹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哥哥，外婆嘅生日就快到啦，我喺度諗緊要送乜嘢禮物俾佢。不如就試下附近新開嘅嗰間蛋糕店啊！嗰間蛋糕店有我最中意嘅小松鼠造型蛋糕噶，外婆都一定會中意啫。我記得外婆講過好中意元朗嗰間老字號餅店嘅中式糕餅噶，而呢類中式糕點都就快失傳啦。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我聽個電話先，你再諗下啦。嗰間老字號餅店離屋企好遠，要先搭地鐵，再轉巴士先至可以到達，價錢仲好貴喎。附近新開嘅蛋糕店就唔同啦。各位同學，你會選擇邊一份生日禮物呢？
祝你生日快樂！哇，琪琪，你真係有我心啊！記得我最中意食呢一間嘅中式糕餅。咦，妹妹，我仲以為你會買蛋糕店嘅小松鼠蛋糕添。呢個係外婆嘅生日，梗係會以外婆嘅喜好為先啦。呢2個禮拜以嚟，我努力咁樣將零用錢儲起嚟，再請媽媽帶我去買呢個糕點。雖然佢係細咗啲，但係都希望外婆你能夠過一個快樂嘅生日。琪琪，多謝你呀，你真係好有孝心啊！就係為咗買食物，佢仲要將最好嘅食物留俾父母，真係值得我哋欣賞同學習啊！係啊，現今社會都係一般由父母為子女操心，我哋好多時候都冇幫手同留意父母嘅需要。唔得，我都要學子路，最低限度可以陪父母買餸，幫手洗下碗，等佢哋唔使咁辛苦。俊睿，你嘅諗法真係好好啊！除咗幫手做家務之外，平時努力讀書都已經令父母好開心噶啦。各位課室嘅同學，我哋都可以趁住母親節同埋父親節，想諗下平日可以做啲乜嘢嚟孝順父母。今日節目就到此為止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